咁咧由於咧部分嘅組別咧只係得一隊嘅參加者咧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佢哋嘅得分咧去衡量佢究竟係得到優秀金獎、優秀銀獎定係優秀銅獎嘅。咁咧幼兒 A 組嘅隊伍 St. Lucas 佢得到嘅獎項咧係優秀銅獎嘅。我哋請參加者上台。我哋上台嚟啦，小朋友上台攞獎。晴晴行第一。好多企好咧，就望住前面咧另一幅嘅大照啦。好多謝晒，恭喜晒。接住落嚟咧，到幼兒 C 組嘅隊伍。小豆男唱組，佢哋得到嘅獎項咧係優秀銀獎嘅。